Hi，今日嚟到怡保嘅 Ocean Belacan，聽好多次觀眾講咧，呢度有個芽菜雞咧非常之正啊！近排咧就得閒啲咗啦，咁我就嚟到呢個怡保 Ocean Belacan嘅大王芽菜雞咧嚟試下佢哋嘅芽菜雞。Let's go！入到嚟咧，佢哋嘅雞咧得一種選擇咧，就係呢個雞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未生過蛋嘅母雞。睇個字咧就大概猜到意思啦，未成母啊！我哋咧就攞得咗3/4隻雞項啊，仲有啲芽菜、魚蛋、雞雜等等啦。佢哋好特別嘅河粉咧，都可以揀湯底嘅喎。佢哋有一個招牌湯同埋一個雞湯啦，推薦大家一定要揀佢哋嘅招牌湯，飲起嚟嘅味道濃鮮甜，真係好正。問老闆娘先知咧，佢哋嘅招牌湯底咧係落重本去煲嘅。講翻呢個雞項啊，嚟到嘅時候睇落非常之似肉雞，但係你食上口個口感咧好紮實 Q 彈，好似走地雞嘅，好正。加上老闆自己調嗰個白油同埋嗰個香油非常之香，搭配呢個雞食真係正。呢度咧係冇薑蓉同埋一個辣椒醬嘅，食嘅咧就係雞嘅口感，再加上醬油獨特嘅香氣啊！但係真係唔需要薑蓉同埋辣椒醬啦，呢一點咧大家品嚐過後咧話我知。總體嚟講呢度芽菜雞咧係幾唔錯嘅，中意食芽菜雞嘅話咧嚟呢度試一試啦。價錢咧就放喺 comment 嘅，揾食嗰個我哋下次見。